く君の笑顔風の中で揺れる花みたいにその足跡が未来を描いてるそれでいいんだそのままでいいんだ君が君でいることが答えだどんな道でもどんな時でも浴室嘅呢個兩個開咗未啊？誒唔係啊，嗰度浴室喺出邊嗰度。開咗啦。哇！終於有個免治唔係喎，美人湯佢唔係免啊！終於有個免治免治正常啊。好正，風景都唔差。呢間旅館最賣點就係有兩個溫泉，一個室內，一個就室外，非常之正啊！有 feel， 跟住半開放式啦，好方便啦，翻嚟又得。OK。Open。OK。OK。で、これでオープン。ジャパンスタイルシューズね。OK。はい、じゃあプリーズよ。 OK。Tomorrow morning check out time ね。Suitcase here, OK? OK。OK OK。 And check out はルームキーだけリターンプリーズ。 OK。Just key over there。OK。スーツケースはここで。 OK。OK。そうね。 OK。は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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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あ、スモーキー。OK。OK。はい。じゃあこれ tomorrow morning チェックアウトタイムね。 OK。はいはい。で、あとスリーピンググッズジャパンスタイル布団。あ、OK。OK。クローゼットクローゼット。OK。あとドリンクウォーター。終わった。マシン、はい。システム、センサーシステム、センサー、あレッド、ホット、ブルー、コールド。あ。おー。おー。OK。でドリンク OK。で、 OK。あとトイレットね。 OK。で、あと温泉システム。で、インサイド、アウトサイド2ね。ああ、で、 OK。システム、ディス温泉。はい。コールド、あホット。あ。あこれが今どうすか？あ。OK。なので、コールド、ホット、トゥギャザ OK。ー。トゥギャザー。 OK。OK。で、温泉リスナーになったら温泉ストップ。 OK。で、シャワーでボディウォッシュでアフターで温泉。 OK。OK。で、温泉フィニッシュこれ抜いて、じゃあ、 OK。 OK。 OK。で、アウトサイドもセームシステムね。おー。わジャパンスタイルね。お。Yeah。コールド、ポット。これ今ストップ。 OK。 OK。で、おー温泉ユーズとディスタス。 OK。 OK。 OK。セームシステムね。はい。はい、じゃあこれプリーズよ。即係出邊嗰個得一個水。温泉、ヘアダメージビーなので、ヘアウォッシュはシャワーでウォッシュ。温泉ヘアダメージビーヘア。ヘア。温泉ヘあアダメージビあーシャワーでヘアウォッシュ。ああ、OK。 あとこれイングリッシュね。はい。で、温泉、バブルのオイルのフードの温泉オンリー。 OK。ね OK。 OK OK。 で、ロングタイムはね、ベリベリホットなのよ。 OK。なので、ショートタイムでクーリングね。あ、わかった。 OK。あとこれイングリッシュね。はい。はい。はい。で、あと、ルームでドリンク、イート、アフター、これ、プラス。ああ、ああ、いい OK。 OK。 together。じゃあ OK。これますね。はい。はい。じゃあこれでいつフィニッシュ。 OK。 OK。 Thank you。はい。じゃあこのコロップね。はい。で、これ、 OK。ロックね。 OK。 OK。 OK。そして、ドリンクを
係。これサービス。哦プ。レゼント。ドリン哦ク哦。2人。啊。OK。ノーチャージ。 No charge。哦 OK プ OK。Thank レゼ you。ントね。 Thank you はい Thank you。どうぞはいはいはい。じゃあ、いつフィニッシュね。じゃあ、ここあと6個ね。 OK OK ね。 OK。Thank じゃあ you。ね、じゃあ6ね。 Thank you。哇，50% 增兩版，期間限定，仲要係214 yen 啫。可能價錢冇多到，但係份量又多1倍，係啊，超大感謝超獎。抵，係啊，特性難得 Premium 有 Mooncake 係啊，難得有再遇到，係啊，呢個好難得啊真係。正，冇嗌啦。係都唔係佢拎金啊，唔係真係冇金，呢個都冇金。係係，呢個係咪本身有㗎？入邊有隻金㗎，我諗係，冇嚟啦，食啦。唔好理いただきまいす。ただきます，好多 cream，啖啖 cream。好正啊！嗯，哇，好正啊！佢啲生魚又唔係好甜咧，真係好過癮。係啊，清甜，嗯。嗯。好正，真係好食。係啊，好食啊真係。係咯，好勁啊！好食過 Tutorial。係啊，咁樣睇下幾深幾深嘅記憶，捉嚟捉。超足，又唔可以冇呢個蛋糕，要有少少蛋即係等糕。於食和牛，唔可以冇白飯。嗯，好啊，有少少點綴。係咯，咁樣真係冇得整啊，真係超咗。正。嗯。咁樣睇係得1/4係啲蛋糕，係啊，佢即係佢喺平時嗰個 size 再加 on top 加 cream，係啊，佢要加滿個 cream。冇錯，佢個價錢真係抵啊，其實。係啊， 214 yen，當你5選即係10蚊多啲。 11-2蚊，係啊，11蚊咁多喎。係啊，超抵啊真係，係啊。邊度揾？係啊，點解香港唔出咧？香港想出唔到，咁又係運送成本問題。呢個係咯想獨家嚟咯，係啊，我想自己研發㗎嘛。係啊，咪話就算嗰個咩糖島嗰啲卷咧都唔同㗎，係啊，糖到甜啲咯。係啊，佢做可能佢啲蛋糕底，即係佢多陣可能有聽啲人嘅意見，有聽啲客人嘅意見。嗯佢話會聽客人嘅意見，不斷改良啊嘛。嗯，係嗯。真係好勁，真係好勁啊！成啖佢。嗯，嚟日本最主要原因都係佢。就係佢啦。嗯。好正。暫時冇嘢替代咗佢。冇嘢睇到咯，神話咯。好，替代再嚟呢個香港要42蚊兩杯啊！仲要特價添啊！仲要特價，呢度只係需要10蚊左右啦，都係200 yen 度。冇羹㗎，好在我哋有呢誒羹。係喎，係啊，醒目，我以為有金添。如果咪要合啊，要合佢。係哇！呢個都好食㗎。呢個超啊！係啊，食完個淡嘅，食個濃嘅好啲嘅。係啊呢個牛奶味好重。係啊！唔好睇佢個樣咁樣。好正其實都。係啊，佢真係香。嗯，好食啊！又唔甜喎，係。真係好食。哇！酸。香。
味道一流。不過呢個最好食，係啊，唔同唔同唔 feel。同嘢咯，又係啊。嗯呢個冇咁流，呢個冇咁流。呢個冇咁流，又好味啲。嗯呢個又另一種口感咯。係啊，佢今次食好似又冇上次咁出嘅啲味，係咩？我覺得都 OK 啊。係咩？未有咁出嗰種牛奶味。可能呢批牛奶差啲，唔會啩？唔出奇啊！一批批唔同啊。都好食。佢又唔甜喎，真係唔係好甜。係啊。秒殺。係咯，我哋上次係咪因為飲牛奶？富有齒、富士齒同埋咩愛喎？愛乜齒？係啊。好，食咗最普通呢個先啦，呢個應係啊，該最勁嘅。富乜齒。好嚟喎！超勁。係好勁。嗱，再切一半，就咁咬啦。係啊。估唔到呢個有少少咩啊？滴點嘅。哦，少少 OK 嘅。食啊，煮。攞張凳過嚟坐。哇！呢個好硬，呢個唔得。收睇生。係啊，中間切唔到。冇咁樣。係啊。咁啊。好食喎！中間咩事？佢未熟啊，有粒核喺度。啊！因為有粒黃。得唔得？係唔夾咯。唔夾已經好好啦。等，唔食，切埋佢。呢個哇！呢個靚好多，其實都 OK 嘅，明顯靚好多。佢就係黑齒啊。呢個呢個黑齒嚟喎。係啊，唔係好勁啊！鵝肝生嗰個啊呢個。哇！上次話買但係好貴嗰啲啊嘛，好似食過嗰陣，食過未？唔係好記得。喂，坐啊！哎呀！係啊，呢個鵝肝生嘅黑飲水飲水，齒。鵝肝生加黑齒。飲埋佢啦啲奶。唔飲啊！你飲啊！我琴日飲好多啦，如果你凍咧，就吹過啲，吹過嚟嘅個機，之後開咗咁熱，食啦，試下試啊！嗱，飲啊！食齒啊！試咗最基本呢個先，係嘛？都 OK 嘅。OK 嘅。呢個係咯，整一級嘅都係睇
睇落係甜啊，都好甜喎。O K 嘅。係咯，放落呢度喎，呢度係咪唔要？唔要啊，垃圾袋。呢度得啦，有咩？啊，係咯，呢度啦，全皮肉嚟嘅。哦嗯，哦學到。陣間再加咯，放嚟咯。呢個好甜啊！呢個好甜啊，係啊。但佢就好似冇咁多柿味。係啊。好熟啊呢個，係咯，因為佢嗰啲水啊，多啲水，不過好甜。好特別啊！邊個啊？呢口感，呢個黑甜。係咩？睇下邊個食先。呢個又普通。哇！頭先嗰個真係好甜。就呢個普通似啊。但係食落呢個先比較有柿味。呢兩個都係冇咁有柿味，但係係甜。係啊。靚甜啲咯。係。睇你中意食柿味多啲定係？新兩條。我睇下你點揀。係。即係睇下你口味。哇！呢個點解你覺得咧？佢個口感未去到頭先嗰個好甜嗰個咁水咯。哦，就係因為佢係有啲沙。咁仲 keep 到個口。其實咁樣食我中意食呢個。係，嗰個就係我哋食開嗰隻。呢啲都係過口癮嘅。係。哇！仲要賣咁貴喎，仲試唔試嗰個秋黃啊？市唔同啊嘛。最貴嗰個秋黃。係咪？係啊。一個成700幾800嘅，冇嘢啦。好似係。係啊。40蚊一個。試下。睇下咪所有貴嘢都係咁。係咯。應該要甜而有柿味噶嘛。係咯。如果呢隻再甜啲，其實係最好食。可能其實佢再熟啲都 OK 㗎。可能。係咯，呢隻好食。係啊。不過都好食。各有千秋。咁啊係。呢個食落又都 OK 嘅。佢太熟啫。可能係。可能呢個擺得太耐咧，變咗呢個都係咁樣。都係。即係大家熟唔熟幾熟嘅程度問題。係。係呢個口感，我哋就冇咁適應。係咯，特別啲咯。冇事。鍾意加滿。
咁呢個抵食喎，好大個。嗯，係。買呢個翻去算啦，呢啲可能擺唔到咁耐。如果買就買幾個。買多個。呢隻有啲滑，係啊，可以切唔啊？切唔到。嗰粒核頂住咗。係。所以你先咁難切咁。係啊，嗰個位頂住。食埋佢。你食埋嗰嚿啊？嗱，紙巾。食完都急屎啊！哇！真係有啲啊！你去先啦，我忍一忍。你去先啊！唔使啦，你去啦。咁又唔至於好急。陣間又會急過你。係嗰個睇下夠唔夠熱，頭先摸一摸好似唔夠。好熱啊！呢個。係咩？有冇跌落嚟啊？哇！真係哇，好正喎！不過呢個唔係富有池，誒呢度係福岡池，唔係呢個大分池。富士池定係咩？大分池。哇！正啊！哇，正喎！不過應該未熟，就係俾人打。光脫脫㗎喎，係啊俾人摘晒咁啲滯。野山。係咯。嗯。哇！呢度有間美村壽司，美春壽司。美春壽。哇！哦，有成咁，斜到咧以為冇。老化啦呢度。係。